嚇攞5蚊出嚟，但係有7蚊收咧，咁我呢度係咪賺2蚊啊？咁呢度攞6蚊出嚟，但係賣杯咖啡有7蚊收喎，咁6蚊買啲咖啡豆，跟住收到7蚊，係咪賺到1蚊啊？咁所以呢度1啦，咁去到呢度咧0咧係咪就冇錢賺？咁即係話呢一度咧其實應該啱啱好咧。就係個利潤咧就唔會再即係賺到新嘅利潤啦，咁所以呢度應該係停㗎咯喎，咁去到後邊咁仲做唔做咧？你後邊咧就應該係負1嚟嘅，你留意下，我攞100蚊嘅成本出嚟，額外攞多100蚊，淨係收7蚊啫，咁我咪蝕1蚊啊！咁所以呢個邊際利潤負1咧就唔賺錢嘅，即係你可以喺個圖度睇到啦。嗱，呢個第二個單位就7減4，即係呢度4蚊啦，就額外賺3啦，係嘛？7減咪2啦。跟住呢度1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度啱啱好個0啊嘛，係嘛？嗱後邊呢度咧，你個邊際成本就8，咁你淨係收到即係7蚊啫，咁呢度咪蝕1蚊。咁所以後邊呢啲咧，你見到個 MC 大過 MR 咧就蝕錢，我哋就唔做噶啦。咁 that's why 咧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最正啦，因為第5件咧啱啱好咧嗰個邊際利潤就0咧，咁我就賺到最盡啦。咁我喺呢度咧。我哋就會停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好多時就會話啦，咁幾時我哋就即係就利潤最大咧？其實就個 MR 等 MC 啊，就個邊際收入等於邊際成本，係嘛 ？OK，因為邊際收入就係你額外收到嘅錢，你同你額外攞出嚟嘅成本一樣，咁即係啱啱好冇賺，咁個利潤咪最大咯，係嘛？咁你去到後邊就蝕錢啊嘛，呢度係咪蝕錢啊？咁啊前面咧呢啲正數即係未賺盡咯，咁啊繼續做咯，咁所以呢啲應該繼續呢啲會 produce 噶嘛，呢啲會生產噶嘛，去到呢度就停啦，呢啲位置咧，我哋話個 MR 咧就大過 MC 咧應該係生產，咁呢啲位置咧。就個 MR 細過 MC 嘅蝕錢啊嘛，咁我唔會做多啲，咁所以呢啲位置啱啱好咪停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個 conclusion 咧，嗰個結論就係我哋幾時個利潤係最大咧？就係嗰個MR 等 MC。